呢套109方同樣好驚豔啊！入嚟呢，有個房間，呢邊有個長嘅玄關位，呢個就餐廳，廚房外邊仲有生活陽台嘅。咁我哋穿個客廳呢，就係主陽台，主陽台都比較長嘅。呢邊同樣係望返小區嘅園林嘅。109方可以做到4間房，其實好少有。兒童房有書枱，有衣櫃。呢邊就工位，工位都比較大嘅。呢邊就客房，客房連衣櫃、辦公枱、大床都有埋㗎啦。跟住就主人房，主人房呢就唔對床嘅，呢一點值得加分。三邊落床，衣櫃，朝南嘅園林景觀。有興趣嘅朋友識做啦〜